我啲衫俾你啊！咁多啦，全部都係我啲青春嚟㗎。講到自己湊第幾個蛙鬼咁啊！哇！呢個嘢好得意咁樣喎，我都想試試喎。試咩啊？細個我都賺爆添你㗎。試下先知㗎嘛，唔試下點知啊？你咁講又好似你啱喎。為你體溫急升，脈搏發出呼聲，就快發生火警，眼內是星星。我細個好似幾 fit 㗎喎。咩你試先？幾 fit 啦，好似瓜子麵咁樣。你拉埋下邊個頭燈嗰條繩先啦。拉得到先得㗎。唔啱咧，要放棄啊，唔好辛苦自己啦。啊，又識得量力而行嘅喎。係啦，呢件仲有大隻機嘅。係我啲限量版嚟㗎，一粒㗎。聲情並茂。啊，你污啫，洗佢得㗎啦。咁又係，我有呢台迷你洗衣機，專門用嚟洗 BB 衫㗎，泡泡好綿密，BB 啲奶漬污漬都唔使用手去捽啦，又唔使晾晒，可以慳時間嚟照顧 BB 啊。嗱，我到時係一邊屙屎一邊屙細路㗎。咁搞教㗎？一言難盡。你新年想食咩啊？買俾你食。我想食麻辣雞翅同檸檬茶。但小冰小糖嚟得啦，啱啱生完啦。咁體貼，飲完呢杯小冰小糖奶水都多啲啊！姨姨你生 B B，我都想陪住你。其實我都要返學喎。咁你想點啊？我想請10億㗎。我賣手包，我係陪住你啫。瞬間升華。